好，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香港教練文化協會嘅副會長 Anthony 鄭志強。咁喺我哋嘅YouTube 系列節目教練之心咧，好高興今日請到即係 Miranda 係一位資深嘅教練啦。咁佢同我哋分享咗即係好幾集啊，包括關於係academic success coach 啦，跟住係 playful parenting 啦，同埋 mindset coach 嘅。咁上一集亦都做咗一啲嘅總結啦，一啲根本性嘅轉變係需要有啲咩嘅元素。咁喺呢集咧，我哋好希望去探討一下即係對於想多啲認識教練學嘅朋友，咁其實 Miranda，其實你係可以點樣去保持一個高水平、高水準嘅教練服務咧？首先咧，你就係要好相信自己先啦。即係你要相信自己，你係有能力做到嘅嚇。咁又另外一個你能夠維持高水準嘅就係永遠咧客人行先嚇。你永遠係個 coach 行先，佢想要乜嘢咧？喺佢個立場諗，用同理心啦，明白佢，支持佢，鼓勵佢。好多時有啲客人會可能行兩步就褪一步嘅，咁你就問下佢其實你咩原因想有呢個改變啊？咁提翻佢個初心嘅時候，佢就會更加容易有能力再行前。所以保持一個高水平嘅教練服務係即係好重要啦。咁你係點樣可以即係保持到持續令你嘅教練服務嘅客戶去相信你？我諗呢個首先係第一步啦，即係第一步係你點樣同佢建立關係，尤其是嗰啲你完全唔識佢嘅時候咧，你去介紹自己嘅時候，佢會睇到你嘅 passion 啦，你嘅熱誠啦，咁而係成個過程裏邊，佢感覺到你係非常尊重佢嘅。我哋有一個好大忌咧，就係你唔係出於好奇而去了解佢。你真係由佢立場諗其實你咁樣嘅時候，你會覺得點啊？跟住你會點啊？咁由佢嘅立場諗係好清晰，俾佢睇到你係好想幫佢達成佢嘅願望嘅時候，咁佢一定會知道你喺度支持緊佢咯。咁即係聽到你講係可以俾即係一啲好大嘅空間、信任同埋關心，而唔係去八卦去。係啊。八卦係一個好大忌嘅你嗰個點啊？跟住嗰件事點啊？唔係咯，我哋唔係個識咧，絕對唔係唔可以。同埋我哋係唔係俾 advice？我哋可以作為一個 coach，有啲需要嘅時候咧，俾點講咧？呢個係有少少界線，因為 ICF 可能冇寫呢個就係。我哋其實有一定程度上可以俾少少 mentoring 嘅嘢嘅，不過條線你作為一個 coach 要界得好清楚，幾時你俾一啲 mentoring， 幾時係完全就係 coaching 嚇。咁當你能夠由佢嘅角度諗，或者你覺得佢會明白而家呢度點做嘅時候咧，而佢又見到效果，又睇到自己嘅改變，因為佢好清晰知道自己改變之後嘅原因係乜嘢咧。咁佢冇理由唔繼續行，因為佢見到效果啦嘛，見到有啲成效，佢一定會繼續做嘅。係啊。OK， 對於想多啲認識教練學或者係一啲即係教練嘅果效嘅朋友，其實佢哋可能會唔會好好奇，就係話你嘅教練服務係透過咩方式嚟提供㗎？OK， 我咧主要係用電話做嘅。咁有啲因為我做 academic success coach 啦，咁有啲學生可能佢太細年紀就唔方便用電話咧，我就會用 Zoom 嘅形式去做嘅網上形式啦。咁點解我係用電話做咧？因為我哋頭先提過啦，我做咗10年預防自殺熱線，咁我有一定嘅聆聽技巧啦。咁同埋有時咧，可能有啲客人你見唔到佢咧，佢可能會更加治癒因為冇見到佢啊嘛。佢可能喺屋企可能好輕鬆咁坐喺度，攤喺度又同你傾偈啊，或者係佢能夠盡情去表達裏邊嘅內心，或者佢裏邊嘅情緒，佢啲抑鬱啊，佢啲委屈啊、創傷，佢都可以盡情表達。或者佢可以喊晒出嚟，冇人睇到佢變咗花面貓啊咁樣咁只要教練有一定嘅敏感度，同埋去 sense 到
對方佢喺電話裏邊，其實佢可能做緊啲乜嘢咧，或者佢個情緒嘅變化、個走向咧，我哋有一定嘅高度覺醒咧，其實一定聽得到。OK， 我都聽過係有一啲同行佢哋係用電話係即係都可以係一個好好嘅感受嚟嘅。咁而對於一啲即係想學習教練學或者係想即係成為一個專業教練嘅朋友嚟講，其實你有冇啲咩嘅即係分享或者係一啲嘅嘢想同佢大家講？我諗首先咧，如果佢哋想成為一個教練咧，第一樣嘢好緊要嘅就係佢一定有嗰個熱誠，唔可以純粹係因為一個生意而去做呢件事啦。咁當然你有熱誠，你可以係一個生意，可以甚至乎一個賺錢嘅生意。咁最緊要嘅就係你好想幫到身邊嘅人，成為佢哋自己，活出佢哋自己，能夠更加發揮到自己嘅時候咧，就好似我頭先講嘅，當佢哋有創傷，當佢哋有生活嘅困難或者係溝通嘅困難，你能夠一步一步帶佢哋離開嘅時候咧，我諗佢哋係好樂意同你一齊咯。咁當一個新嘅教練能夠好虛心，即係頭先我哋講嘅，你一定要胸懷若谷啦，同埋你能夠係有嗰個熱誠啦，好想不停咁你個教練服務能夠進步，能夠改善嘅，你可能不停繼續學習，或者你同你嘅同行會成日去練習啊。咁嘅時候咧，其實因為我哋最緊要做 coach 咧，一樣嘢係就係同自己做 coaching。自己都會早去做 coaching， 點解？我哋每日都會遇到唔同嘅嘢噶嘛，或者我哋自己都會有情緒噶嘛。我哋能夠自己去 coach 到自己，能夠放風自己，能夠將自己去活到另外一個格局、一個境界嘅時候，我哋一定會更加容易幫到身邊嘅人。當然，聽到你嘅分享係即係令我都有啲提醒啦。咁即係必須要有你嘅熱誠，希望去幫助別人。咁與此同時，其實係中間應該都會有一個生命嘅交流啦。咁所以即係對自己嘅修養啊，自己言行合一，包括你頭先即係上一集分享過嘅愛自己啊，願意創造自己，養成習慣，同埋係即係相信自己咁樣。咁喺教練嘅個人修練裏面，仲有冇啲咩嘅即係值得要注意嘅地方，或者係即係要避免嘅地方？有樣嘢好緊要嘅就一定要守秘密啦，就係你個客人同你講嘅任何嘢咧，都係你同佢之間嘅嘢嚟。呢個係令你能夠建立一個好高嘅信任嘅最必要條件。而如果遇到有啲比較挑戰性嘅客戶嘅時候，即係可能嗰個嘅心情嘅影響，其實亦都有冇啲咩嘅需要預先準備？我諗呢個咧就唔係到你同佢做 coaching 嘅時候做，而係首先你同佢建立個關係之前咧，你要睇清楚佢係咪一個 coachable 嘅客啦。第一，第二就係你個服務係咪去到一定嘅水準啦。第三個就係佢係咪一個願意改變嘅客戶咧？喺中間過程裏邊，除咗佢哋唔係好願意行動，而你不停咁鼓勵裏邊之外咧，其實應該大部分都冇乜話好困難嘅客戶嘅。如果你能夠喺你嘅開始建立嘅客戶關係之前能夠建立得好，有一定嘅信任咧，你純粹係要鼓勵佢行動嘅啫。因為如果佢有啲人係佢可能有好多 blockage，要好耐時間先行動，或者行動得好少咧，個成效唔高咧，嗰啲可能就會容易啲流失。如果唔係咧，基本上你能夠建立個關係，你又好清楚知道佢嘅目標係能夠喺佢嘅能力上係可以做到嘅時候咧，應該能夠維持嘅關係唔會太困難嘅。所以有一個講法就係話教練嘅服務係究竟係適合所有人啦，定係即係唔係所有人都適合？應該咁講，我哋作為一個教練咧，其實就係我哋時時刻刻同任何人溝通咧，都係用緊教練方法。而係咪邊一個先係我哋適合嘅服務對象咧，就好視乎嗰個人係咪一個打開嘅人，係咪一個能夠 coachable 打開俾你去帶住佢想要行嘅路，令到佢行到咧。咁
並唔係因為係好多人佢有好多困難或者佢遇到好多挫折先去揾 coach 嘅，有啲好成功嘅人都會揾 coach， 甚至乎我嘅老師佢哋都會有 coach 嘅嚇。因為我哋已經講緊，我哋已經 self coaching 緊啦，自己都可以做 coaching， 但係我哋仍然需要一啲更加能夠係做局外人嘅身份去做我哋做 coach 嘅。即係好似我會同我啲同學去 coach 啦，咁佢哋冇我咁多經驗都好啦，佢哋喺度咧都係會有唔同效果嘅。佢就都話你自己 coach 都得啦，我哋都冇乜點講嘢。我唔係㗎，你喺度個氛圍已經唔同㗎啦，同埋我係會有個胸襟，想願意去喺呢個氛圍裏邊有啲乜嘢做到，或者有啲咩貢獻，或者係有啲乜嘢我自己，因為我哋係其實信任嗰個直覺啊。當你喺嗰個環境裏邊，你嘅智慧，你嘅內在智慧就會俾好多呢啲咁嘅信息你㗎。OK， 我哋喺啱之前都有提過，就係話對於一啲想入行、想學習係 coaching 嘅人，你有冇啲咩提議啦？到最後喺呢一集，即係我哋教練文化協會係好希望去支援新進嘅教練嘅，咁我哋都係提供好多嘅即係練習嘅機會，咁歡迎大家加入啦。咁 Miranda 會唔會仲有其他補充啊？對於即係新進嘅教練？會啊！嗱，頭先講過，其實咧就係有啲人咧，佢可能天生咧，佢已經好識得同人溝通噶啦。咁佢可能天生就係一個 coach 嘅材料啦。咁有啲人可能就要下啲功夫，自己去調節自己點樣能夠 open 嘅 mindset， 或者係做多啲練習，係個聆聽技巧啦，或者係嗰個同理心技巧啦，咁樣咯。咁如果嗰個人係對呢樣嘢都冇熱誠，或者係同人嘅溝通佢覺得唔係適合佢嘅咧，咁有啲人可能佢唔中意講嘢噶嘛，或者係佢唔係咁容易去感受到人哋嘅感覺嘅時候，嗰啲咧佢又可能未必會想揀呢行。咁所以都係睇下自己嗰個興趣啦、才華啦，同埋自己嘅初心啦，同埋自己能唔能夠係承諾去做好呢件事咯。咁所以都係好似Miranda 早前亦有提過啦，就係即係教練嘅技術方法係對於每一個人都好有幫助、好有啟發嘅。咁但係可能要成為一個教練咧，都要下啲苦功，都係多啲學習，加入適當嘅群體，同埋係互相學習、持續開放咁樣去接受新嘅知識，都係好重要嘅。咁所以都歡迎大家係加入我哋香港教練文化協會。咁我哋喺度即係希望同大家繼續保持聯絡。多謝大家收睇我哋教練之心嘅節目。多謝 Miranda，多謝你嘅邀請。